嚟到全民打星嘅環節啦，今日星期啦，我哋請嚟有聶 Sir 聶信邦喺度嘅，聶 Sir 你好。係，早晨你好。聶 Sir 咧，我哋講下新股之前咧，同大家睇下啲 IPO 市場嘅焦點先啦，都有啲嘢要留意住嘅。嗱，百度就話咧，旗下嘅人工智能嘅 AI 晶片設計子公司咧，昆侖芯已經係以保密形式咧向聯交所提交上市申請。而中證監披露咧，國產 GPU 4小龍咧，瑞源科技亦都係完成咗上市輔導啦。嚟到26年嘅第一個交易日啦，我哋第一隻上市嘅新股咧，必印科技啊，今日表現都唔錯啊，首日高開咧係可以高開到有成80%咁多，咁之後咧曾經最多咧升過有成係1.2倍啊，高見過42個8啦。不過而家暫時有升幅係稍為收窄翻啲，咁但係都維持到咧大約係即係80%到嘅一個嘅升幅嘅。嗱，呢隻就係國產 GPU 4小龍之一嚟嘅。嗱，第一日嘅表現當然如果計嘅話都不負所望啦。估計呢個價咧仲有冇機會可以升上去咧？同埋如果你話睇翻即係掛住習近平都喺新年賀詞當中有提到盛讚翻我哋內地嘅 AI 啊同埋啲晶片嘅成就嘅。從呢個層面去睇嘅話啦，你就係睇翻今日隻必印科技啦，有呢個國產 GPU 4小龍嘅一個嘅概念，呢個名稱啦。你而家個價仲有冇得升咧？嗱，咁啊就見到嗰個嘅上市價咧就19個6嘅，咁咧就咧今日高位嘅時候咧就去到42個幾啦，咁啊就即係所以咧係曾經一度咧係升咗超過1倍嘅狀況喺度，咁就即係變咗我諗如果喺個招股價嚟講，相對上係一個嘅合理水平嘅時候咧，咁就個股價曾經一度咧炒咗上1倍嘅時候咧，就去咗一個嘅比較上係偏高嗰一個嘅狀況喺度啦，咁啊就即係所以我諗後續去睇嘅時候咧，就要睇翻咧有冇一啲嘅行業嘅利好消息啦，或者咧係本身必印自己咧有一啲嘅新嘅利好消息嚟到去帶動嘅時候咧，咁相對上咧嗰一個嘅股價咧傾向上就會仲有一個嘅上升動力喺度。咁我諗就1月暫時去睇嘅時候咧整體嗰個投資氣氛都唔錯嘅。咁啊就即係所以我諗你話個股價就再度係挑戰40蚊，甚至乎係45蚊都有機會。但係要再進一步升嘅時候咧，可能咧似乎咧暫時嚟講機會唔係好高。暫時係34個7毫2啦，較招股價高出7%啦。但係你話睇翻佢，即係要抽到其實都難嘅，得個半成嘅一手中籤率嘅啫，抽唔到咁可唔可以叫留意下其他而家嘅一啲招引股嘅一啲嘅新股咧？如果我哋睇翻呢個新股時間表嘅話咧，我哋而家係有10隻嘅新股咧係招股當中，其中有3隻咧，聶 Sir 你就覺得可以留意下嘅。咁我哋畫面呢幾隻啦，包括咧就有 Minimax 啦、智譜同埋天數智深啊。3隻都係同啲 AI 芯片有關嘅，咁但係聶 Sir 當中特別就即係叫大家可以留意下隻 Minimax，點解咧？即係佢都有個稱呼嘅，內地嘅 AI 初創嘅6小虎之一啦。咁嗱，當然即係佢呢個 AI 業務嘅層面，佢又係做啲乜嘢嘅咧？嗱，咁我諗咧就上年年初嘅時候咧就DeepSeek 咧就橫空出世啦咁樣啦，咁就即係於是乎咧，跟住好多嘅報道咧就見到咧係好多嘅平台或者啲企業咧就話係接入呢一個嘅DeepSeek 嗰度啦咁樣，咁就而家咧Minimax 個情況咧其實都會有啲係類似嘅情況嘅，咁咧就係咧本身咧佢咧就係做呢一個嘅人工智能嘅大模型啦，咁就對應翻嘅時候咧當然係一啲生成式嘅聊天機械人啦，咁就另外咧係影像音頻方面啊，咁就咧呢類型嘅 AI 都會有嘅，咁就其中就即係比較上係得意啲嘅時候咧，咁就作曲都可以做得到嘅，最快咧係可以係4分鐘就已經係咧作到首歌出嚟嘅，咁就即係所以變咗咧佢有好多嘅 AI 嘅場景都可以應用得到嘅時候咧，咁咧就咧有一啲嘅企業都願意咧係咧接入咗咧佢呢一個嘅服務嘅狀況喺度啦，咁就即係譬如其中就金山軟件都見到係有一個嘅接入嘅狀況喺度，咁所以咧就咧佢最主要嚟講咧佢嗰一個嘅收入或者係咧嚟緊嗰一個增長動力咧就會咧係喺頭先我哋講嘅呢一個嘅接入一啲唔同嘅企業模式咧，咁就係咧透過咧收呢一個嘅 API 嗰個嘅token 嘅費用咧嚟到去即係咧有一個嘅收入，以至到咧如果你話咧日後
就繼續係有一個嘅增長喺度嘅時候咧，咁咧就會有一個嘅虧轉型嗰一個嘅業務嘅路徑嘅狀況喺度啦。咁啊就暫時咧就按住招股書嚟睇嘅時候咧，佢話咧整體咧嗰一個嘅用戶量咧個覆蓋咧係有超過2億嘅。咁啊就即係所以咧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嗰一個嘅用戶基礎都幾高啦。咁啊就同埋另外一個方面咧，亦都係個收入方面都唔錯嘅。暫時咧就咧上年截到去9月嘅時候咧，咁咧就咧都有5000幾萬嘅美金，咁啊就對應翻個同比增長咧係有超過係1.7倍嘅。但係嗱，佢都有個問題喎。嗱，當然佢收入頭9個月計嘅話，5300幾萬啊，咁但係都係一間有收入但係未有錢賺嘅公司嚟嘅。咁就話除咗頭先你同我哋解釋過佢一啲嘅 AI 嘅唔同應用場景之外啦，其實仲有啲咩值得可以睇好咧？好啦，咁啊就頭先講嘅5000幾萬咧，咁就係美金嚟嘅啦。咁啊就即係所以相應咧計翻出嚟咧港幣嘅時候咧，咁就係4億幾嘅。咁啊就即係所以咧就對應翻嚟講咧喺一啲嘅AI 嘅公司咧，佢咧就唔夠1年嗰一個嘅收入規模咧，都講緊係折算翻咧係有幾億嘅港幣咧，都係有一個嘅吸引力喺度啦。咁啊喺另外一個方面去睇嘅時候咧，就係咧相對上個招股規模係比較上係細啦。咁同埋咧就去睇翻嘅時候咧，咁啊就即係今日嚟講啦，有成10隻嘅即係新股係進行呢一個嘅 IPO 嘅時候咧，咁咧就咧冇用到呢一個嘅公開發售嘅回撥機制咧，就淨係得2隻嘅啫。咁咧就咧其中一隻咧就係呢一個嘅Minimax 啦。咁啊即係變咗咧，其實我諗管理層咧都對於咧佢嗰一個嘅即係呢個嘅機構投資者佢嗰一個嘅認購反應都有信心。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用一個嘅回撥嗰一個狀況喺度啦。咁同埋另外一個方面，頭先講到個招股規模啦。咁啊就如果你話咧對應翻個招股規模就2000幾萬股啦。咁就都有係即係60%到係呢一個嘅基石投資者嚟到去作為一個嘅認購啦。咁就如果你話以翻個上市嘅即係個上限價嚟到去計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會大概係有咧60%度咧係屬於呢一個嘅即係基石投資者會認購嘅。咁變咗咧扣除咗呢一個部分之後咧，剩翻落嚟咧嗰一個嘅上市初期或者係即係暗盤嘅時間個街貨量咧，就得翻係800幾萬股嘅啫。咁啊就即係相對上咧都係一個好細嘅規模啦。咁啊你一般嚟講咧，我哋用翻係咧1500萬股以下嘅，其實都已經係算係一啲嘅細規模嘅狀況喺度。咁所以咧就咁睇嘅時候咧，咁就暫時去睇嘅時候，應該預期咧就上市初期個街貨量都係會比較上係偏少一啲啦。咁同埋另外一個方面咧，如果你話按翻住嗰一個嘅股價定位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就上市前嘅投資者啦，咁咧就咧其中咧就有一部分咁就咧即係屬於呢個嘅 B 加輪嘅咁樣啊。咁即係咧進入最後階段嘅即係上市前嘅一啲嘅即係上市前嘅投資者啦。咁就咧佢願意咧係用咧大概折合咗個港幣嘅價格咧係大概係咧115蚊度嗰個嘅港幣嚟到去認購啦。咁咧就咧如果你話對應翻咧嗰個嘅中間價嚟到去上市嘅話咧，158蚊去計嘅話咧係25% 嗰一個折讓嘅。咁你一般嚟講就咧通常可能咧折讓8成9成嘅比較多啲，咁折讓25% 嘅其實都係會係比較上係少啲咯。咁就即係所以咧，其實幾個方面去睇嘅時候咧，咁就暫時不論係咧一啲嘅上市前嘅投資者或者基石投資者嗰一個嘅部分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喺個招股價定位方面咧，暫時去睇到咧都係有個吸引力喺度。但係所以我嚟講咧，有幾隻都係而家暫時招緊股嘅，都係一啲嘅 AI 芯片相關咁樣。如果你去同智鋪去比較，又應該點樣揀咧？同埋而家嗰個新舊嘅倍數講緊係即係過百倍嘅，即係嗰個申請嘅策略，我哋應該係點樣做咧？係咁就嗱，如果你話咧對應翻智鋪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可能咧我哋都係用翻一啲嘅財務數據嚟到去做一個嘅對應嘅比較啦。咁就嗱兩隻股份嚟講咧，咁就嗰一個市銷率其實都係會比較高啲嘅。咁咧就係咧有成90幾倍嘅狀況喺度啦，大概92倍度咧，兩隻都差唔多。咁但係如果用個市漲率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咧就係有個明顯嘅分別喺度嘅。咁咧就咧智鋪嗰個市漲率咧就係咧超過12倍嘅。咁咧就咧而咧 Minimax 咧就係咧5點幾倍嘅啫。咁咧就咧以翻個行業嘅平均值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就大概係10倍嘅。咁就即係所以咧見到嗰一個嘅招股價嘅定位嚟講，都有一定嘅吸引力。好，呢節咧唔該晒聶叔同我哋嘅分析嘅。全民打新嘅時間嚟到呢度啦。